要佢自己喐嘅喎。啲私家車又唔係好肯讓。燈啊老細。喂！着燈啊，未着燈啊？係。行呢啲路唔着燈真係勁。係咯，真係線咯。所以我都係服咗嗰啲大前嗰啲15嗰啲喺。係啊，好勁嗰啲真係。喺山頂掟落嚟真係好勁。掟撚咗咁多年。都好似炒過大鑊咁。有時通常互炒咯，炒小巴啊，炒巴士。如果啲體仔識佢唔識收，係啦。你想收都收唔到啊！因為我坐真加件啊嘛，落撚到先佢喎。跟住之後，屌你老味，無端都有部電單車停喺呢個路中心，根本搭都搭唔撚切佢，嚇撚死個仆街。呢架咩啊？係啊，就呢架啫嘛。啱啱先上608冇耐啊，佢仲要未到東隧，咁佢應該講唔知係邊個。你叫佢去利樂街。利樂街啊？叫佢可以啊，可以。啊！有人中途依家先嚟。我服咗佢。香穗啊！你叫佢香穗啊，香穗俾佢上啊！香穗收費廣場嗰個站。即係所以點解佢哋話坐滿咗之後呢堆車可以即係正常翻啲，就因為本身呢3條軸，加埋呢個係車身啦，再加埋本身部車啦，咁就唔使呢個位置。即係呢堆車本質上結構啊，所以點解300冇呢個問題存在，就係因為一嚟佢加即係你每條軸都有嘅負荷㗎嘛，咁你3條軸除翻3咁咪有重，即係暫時呢條。即係等於你坐車需要下壓力一樣。係啊，即係加大對翼。你個下壓力就係可能砸實部車，令到佢有
我同阿咩 HS 嗰次啊，係啊。屌呢段最難服㗎啦！上一次嗰架係都係呢架，呢架咩？都係呢架係啊。上次我同埋另外一個喺上層瞓覺嘅搞手搞啊，戴眼鏡嗰個啊，哦你見都見唔到佢，佢都冇企過車頭。呢架嚟㗎，呢架。8月中啊嘛，好似。啱㗎，俾咗啲訓練你啊嘛，車型訓練。